今日我要扮開箱呢個 Numberblocks 嘅火車組，其實已經玩咗幾個月噶啦，所以啲積木已經拎晒出嚟。不過入面都有啲嘢未拎出嚟嘅，但係我真係要抌個盒啦，所以我都想記錄下，同埋都順便拆埋入面啲嘢睇下。咁佢入面呢，其實本來就有積木啦，咁其實就仲有一份 activity set， 咁俾你睇下點樣玩嘅。咁然後佢有一啲活動卡啦，同埋有貼紙。咁因為我小朋友仲比較細個，咁所以我就唔同佢貼呢啲養住我唔係好接受到。一陣間又亂貼啊，貼到周圍都係啊，貼得唔靚啊咁樣。雖然其實咁樣其實都唔係咁好。咁然後佢本書仔入面呢，佢話俾你聽有啲咩配件啦。其實我唔敢數啦，而家我懷疑已經有一啲可能唔知飛咗去邊度啦。咁佢又教你點樣砌嘅。其實或者咧可以睇翻封面嗰個樣呢。都好容易砌到嘅，即係其實真係唔使咁樣 step by step 去睇佢個說明書點樣砌嘅，咁樣我覺得都有啲辛苦。咁其實佢都好直接嘅啫，個砌法係唯獨係 number 5最前面嗰一卡呢，就多少少嘢要砌。咁佢後面嗰啲基本上都係即係裝個碌，然後砌翻佢 Numberblocks 個人仔上去。咁佢本書仔其實都有教你可以點樣玩嘅，即係例如如果小朋友遲啲大個咗呢，咁其實可以簡單教一啲加數啊、減數啊，即係加數就一粒一粒咁樣疊加上去啦，咁減數就一粒一粒咁樣慢慢減翻啦。咁佢配件都多噶，同埋都幾多細粒嘅配件嘅，咁所以我收納上都要好小心。咁然後佢啲卡仔呢都好精美噶，不過我哋暫時就仲未開始用到，因為都真係去到加減數先至會用。咁佢都好好嘅，其實佢都有啲格仔呢，俾你真係一粒一粒咁樣擺上去張卡上面，唔係純粹淨係教你可以點樣玩，係真係用埋張卡去玩。咁佢有最基本嘅加減數啦，即係由加一減一開始啦。咁其實佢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哋本身已經係一個個角色。咁例如即係你 number 2咁減咗1，咁會變咗 number 1，即係變咗另一個角色，而唔係純粹就2減1等於1咁樣。咁我覺得係比較容易啲吸引到小朋友嘅，同埋印象都會深刻啲，因為佢減完1或者加完1係變咗另一個角色啦。睇多次佢個盒，然後我拍完呢條片我就要即刻抌啦，因為真係太牙頂啦。咁我暫時其實都係最基本砌車仔玩嘅啫，因為其實買呢一 set 積木組咧，因為我其實都有買其他 set 啦，咁都係真係為咗個車仔嘅，咁所以我都俾大家睇下即係砌架車仔砌咗碌係大概係點樣啦，同埋難唔難砌啦，因為其實個碌都你要對準啦，然後因為個碌上面嗰個即係積木嗰個位咧都比較薄噶，有時會即係冇一粒粒嗰種好實在即刻卡落去嘅感覺，我唔知大家明唔明？所以有時咧我小朋友都未必好容易咁樣砌到嘅，即係會覺得好似有啲唔就手嘅感覺嘅，咁但係都 OK 嘅，咁然後掹都容易掹嘅，因為佢卡住嗰個位唔係太厚，即係比較薄，唔係抓得好實。咁然後佢 number 5佢係車頭啦，咁佢前面會有好多嘅配件要砌啦。咁我其實都好少下下要咁樣砌足噶啦，因為我覺得都係自由發揮咁樣玩啦。咁我多數都會砌下呢啲一粒粒啦。咁係咪一定要跟住砌一粒兩粒咁樣1、2、3、4、5又唔一定嘅，咁都係隨小朋友中意玩咁樣砌啦。
咁一粒粒呢啲係難砌啲嘅，會用力啲嘅，掹出嚟都用力啲，大家都應該睇落去都 feel 到。咁佢哋呢一粒粒呢，其實佢係叫做 Methling Cubes。咁總之 Methling Cubes 就係呢一種嘅粒粒啦。因為其實佢有出其他除咗呢個火車組，佢仲有其他嘅積木組，咁都係呢個 Methling Cubes，咁就都係呢一種嘅粒粒。咁所以其實可以互通咁樣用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佢仲有1、2、3、4、5個牌仔嘅。嗱，咁你砌完啲粒粒之後呢，咁你拆翻佢個牌仔呢，咁你就好似砌翻1、2、3、4、5嗰個 figure 出嚟。咁如果遲啲可以貼埋貼紙，咁就會即係似翻個角色咁樣啦。咁個牌仔都其實好容易插落去嘅啫，都會見到。其實佢唔係真係話好似積木咁樣有個位卡住。咁所以呢，插同掹都易嘅。咁多數呢，你咁樣咁砌完個 number 5，咁就會擺上架車度，就好似坐咗架車咁樣啦。咁其實每一卡車之間呢，其實佢有個連接位嘅，咁所以我哋暫時都係會砌翻一個接駁位啦。咁然後就可以一卡一卡車咁樣連住，咁小朋友都好中意咁樣玩。因為始終屋企唔係有太多即係可以咁樣連住一卡一卡嘅車啦，平時都係獨立一架架車仔玩。係啦，咁砌完就係咁。咁然後呢，就去到最緊張嘅收納部分啦。咁而家我暫時呢，就用呢一種嘅收納箱，就去抌晒啲 number blocks 嘅玩具入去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即將要 unbox 更加多即係 number blocks 嘅玩具啦，係會同呢一個撈亂嘅，所以亦都唔係咁容易咁樣即係執翻嗰啲配件出嚟。所以我而家諗住用呢一種收納袋。我暫時買咗3個尺寸，最大係大概係 A4， 跟住中間嗰個係 A5， 最細嗰個係大概係 A6 咁樣。咁我諗 A6 就應該唔得噶啦。咁我試咗 A4 嘅感覺先。我諗 A4 應該好輕易可以抌到晒入去嘅。其實我諗其實唔使拆晒都得嘅。咁所以用 A4 呢個應該會舒服啲，因為佢仲有一定嘅厚度。咁所以我諗，如果其實成架車仔擺晒入去呢，都應該輕易拉到拉鏈嘅。同埋佢個袋本身都幾軟熟噶，所以其實我諗啲車玩完其實就咁掉落去都拉到鏈嘅。即係如果有時趕住執嘢，咁不過當然其實你下次都係即係想砌翻，你都係要拆噶啦。咁所以有時我就會執嘅時候就已經拆散咗先啦。其實我相信佢應該收納到2 set 添，即係呢個 A4 size 嘅收納袋。咁然後呢啲粒粒我通常又係都會拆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叫做 Methling Cubes 啊，佢叫做係啦。咁因為我即將想拆多一 set 呢啲 Methling Cubes 嘅玩具組，所以我要將佢哋分翻開，咁樣我會覺得舒服啲。咁係啦，擺完就係咁樣。係，其實真係仲有好多位。其實我懷疑 A5 都應該夠啊。咁所以佢仲有好多位呢，咁我都可以試埋將所有嘢擺晒落去啦。不過其實我都有啲驚整巢，同埋因為佢太多位嘅，就係所以我都驚喺入邊啷嚟啷去，因為我真係有少少強迫症啊，我要收得好好，所以我諗我之後會我唔會擺入去，不過而家試一試，試一試個感覺啊，即係以防大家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咁將所有嘢抌晒落去，咁都 OK 嘅，幾方便嘅。係咁樣，係我覺得係鬆咗少少。我諗我應該可以試下 A5 size，
咁如果你都覺得呢啲收納袋啊、收納箱啊好啱你嘅玩具用，你又唔想盲中中再去揾呢，咁好歡迎你去 IG follow 同埋 DM 問我嘅，咁我揾翻晒啲款式啊、link 啊 send 俾你。咁如果你都中意睇呢啲片嘅話呢，咁可以 like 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，咁下次我再拍呢啲片就可以俾到你睇啦。